我叫阿添，咁又今年18歲啦，咁而家升 Form 7，我諗係大約中一、中二啦。咁我就喺一本年青人雜誌咧，咁就一啲交友欄度見到有啲同志朋友就想識一啲同志朋友，咁就寫到明係寫唔同性戀嘅。其實我見好耐嘅，我想識佢哋，但係有啲我想識好耐，我覺得自己可能都係同性戀啦，唔係好想去肯定啦。咁想睇下佢哋係點樣啊？佢哋係咪有咩特別啊？咁同自己同唔同啦咁樣。我投入郵筒嗰一刻咧，其實我覺得幾矛盾嘅，即係個心唔係好受。咁我感覺係覺得自己有時好似翻唔到轉頭咁咯。話俾你聽做嘅一啲嘢係覺得自己係同志咯。如果佢嚟見我呢，咁我呢就會問佢點解你會對自己有咁嘅感覺，覺得自己係同性戀，或者覺得自己可能係同性戀。咁通常都會係佢梗係中意咗一個人，咁可以係一個真實嘅人，咁啊即係中意咗，咁我就會問佢你點識佢啊？你覺得佢點樣樣啊？你同佢相處係點樣樣？其實我想了解下佢同嗰人嘅關係係點樣樣。如果佢唔係中意咗個真實嘅人，可能係佢心裏邊有啲幻想。而嗰個幻想嘅對象係一個同性嘅，咁我都會叫佢講下。咁我希望喺個過程之中咧，俾佢明白，其實佢一直想揾嘅係乜嘢，佢想尋找到嘅係一種點樣嘅戀愛嘅感覺。而佢心目中希望一個理想嘅關係係啲乜嘢嘢？我覺得如果佢能夠明白咗自己心裏邊嘅需要，講得出自己嘅感覺咧，其實佢已經係好咗好多噶啦。我相信佢嘅情緒已經會穩定啲。初初屋企人知咁就係抄我啲嘢嘅，抄到我一個舊男朋友嘅一個情人節禮物，佢之後主動問我嗰份禮物係啲咩嚟㗎咁樣，即係佢問我嘅時候都唔係話好相信嘅啫，咁只係想攞肯定，我就話唔係啊，一個男仔中意我啫嘛咁樣，咁佢問我係唔係，咁我就答唔知，我嗰刻都答唔到佢，因為我唔係好想呃佢，唔係好敢好正面咁答佢話我係咁樣，但係我覺得有少少默認咯，個態度係到上電視之前嗰晚，咁我先至講俾我媽咪知嘅，咁佢好嬲啦，佢就覺得我唔尊重佢啦，因為我上電視會有好多親朋戚友見到噶嘛，咁所以覺得咁樣會令佢難堪咯。佢就話你出邊搞基啊，你想點都唔關我事。即係我之前都預咗佢會咁話我。上咗電視之後，佢嬲咗我都好耐㗎。咁但係嗰2個禮拜就經濟封鎖我啦，唔煮飯俾我食啦，唔洗我衫咁咯。咁即係算係一個宣泄啩。打後都唔可以再提關於同志嘅。如果你自己係同性戀，你又想同屋企人講咧，咁你梗係唔係一走去就同佢講，喂，我係嘅，咁唔係咁樣。呢個要睇翻你過去同你爸爸媽媽同屋企人係點樣溝通先。如果你過去已經有啲方法，你覺得咁樣講咧，你就差唔多會知道佢哋係點樣樣。咁你要試下呢啲方法。如果有一日咧，突然間你爸爸媽媽問你咧，咁咧可能你會覺得好辛苦，但係亦都係一個好嘅消息嚟嘅。即係話，其實佢心裏邊都有一種打算，佢可以去面對呢件事。都有啲人係媽媽同個仔一齊嚟見，可以等佢哋坐低咧，再傾翻發生咗一件事，佢哋唔能夠大家贊同到嘅時候，咁佢哋點處理呢個矛盾呢？我希望佢哋能夠學到點樣去磋商，即係點去 negotiate 兩個人之間嗰種嘅分別。咁上咗電視之後啦，本應有一個學生同志搖身一變，就變咗學校嘅天王巨星。有啲同學咧係隔離班唔識嘅，咁都走過嚟同我講，就話我尋日見到你上電視喎，你好有勇氣啊，咁支持你啊咁樣啦。咁有啲同學就好明顯對你平時嘅態度唔同咗咯。平時可能對你幾熱情嘅同學啊，會突然間唔係好睬你啦。之後上 P 堂，隔離班有同學就取笑我入錯更衣室。其實我自己有心理準備，亦都會預計到呢一幕
一幕嘲笑啦，我唔想講係歧視。佢講一下之後咧，佢周圍啲人嗰啲笑聲先最令人毛骨悚然。嗰陣我諗唔開心咗好耐嘅都。我自己班主任咧就好緊張嘅，佢自己本身唔係好接受，咁但係因為我係佢班嘅學生，我而家呢一刻嘅壓力啊，或者我嘅感受啊，我有冇俾人歧視啊，係重要過佢唔接受嘅。但佢唔知道點樣做，亦都唔知點開口，因為佢自己本身對呢樣嘢認知唔多。咁於是佢都叫咗係社工就 take care 我啦咁樣。因為我上電視之後嗰日咧就測驗，監堂嗰個係數學嘅先生，咁呢個先生咧就成堂望住我笑，唔知想點，即係不斷喺度唔知想點嘅咧，我唔知我唔係好明佢望住我笑咗成堂，一路測驗一路笑。有啲先生就傾緊點樣去制止呢個同學繼續有啲咁嘅事情發生。咁但係其實我上電視我冇講過我係讀咩學校咯。如果我覺得自己大咗之後，我會諗翻我自己中學時候做一啲幾有意義嘅嘢。究竟同性戀係咩嘢呢？其實咧好多人都想去做一個界定嘅。喺某一個階段咧，可能咧啲人會覺得同性戀係一個心理上嘅問題。咁後來因為有好多人咧去即係爭鬥，就話唔係喎，其實呢個擺咗呢個同性戀作為一種病態咧，呢一種講法係唔啱嘅。最終咧，嗰啲心理學界嘅人士就決定咧，將同性戀作為一種病態呢種咁嘅説法咧，就剔除咗啦。咁所以你會睇到其實呢個係同性戀係乜嘢，係會跟個時代嘅改變嘅。唔係淨係講緊同性戀啦，其實社會上任何一樣嘢，當我哋去討論嘅時候，佢嗰個所謂黑白是非咧，根本永遠都係好含糊嘅。只不過係睇邊一班人喺嗰一個日子、嗰一段、嗰一期，佢係犀利啲，咁佢講嘅嘢就大家覺得佢講得幾啱。但係亦都有啲人因為咧喺呢種咁嘅界定之下咧，而俾人排擠咗出去嘅。咁呢啲人佢哋就要去面對歧視啦。其實每一個階段都總會有啲説法係勝出，有啲説法係俾人排擠嘅話，咁我覺得比較着數啲嘅做法就係我哋個個人對於一啲被排擠嘅人呢，我哋都會有一種嘅尊重，同埋嘗試去了解。即使有一日輪到我哋自己係嗰個被排擠嘅人都好啦，我哋嘅生活都有一種嘅保障。